佢真係可以日日朝頭早同我 say good morning， 臨瞓同我講 good evening。我翻到屋企啦，真係好耐冇聽過人同我講我翻到屋企啦。收到5萬蚊美金。Onshore tip。呢個係你第一個角色 ，Alan Shuna。當中網上情緣騙案升近2倍，由舊年同期大約150宗上升至400幾宗。Happy birthday！ 原來我哋有個共同點，我哋真係好夾，我而家每日一醒，第一件事就係諗點樣令你開心。開心到覺得有啲假。我同幾個朋友咧投資緊個石油勘探項目，如果星期3之前交唔出50萬咧，之前嘅投資就會冇晒。俾我幫你。過百萬，良心上有冇過意唔去啊？少少。我覺得係時候我哋要見面，我想見你真人。你覺得會唔會有一日，全世界嘅女人都對愛情冇晒幻想？愛情，你信咪係真？